歡迎各位嚟到張歡迎跑馬4.0嘅頻道咁啊！成個暑假啦嚇，即係本地暑假就都已經去到8月中啦，好快好快就本地馬季開啦。但係咧，海外賽事仍然都繼續嚟嘅嚇。呢個禮拜日又有下個禮拜咧就已經去到即係伊博賽期有連續4晚嘅啦。咁咧就咁我哋趁呢個集都繼續講下啲海外賽事啦。張生場留意到啲咩嘢近期啲海外賽事？嗱，色甲杯啦，色甲杯嚟講就我啊，哋香港隊就帶出，跟住就平頭第二。咁啊，平頭第二冇意義，得4隊，即係尾二啫。即係即係我哋搞笑，亦都名次唔重要嘅，亦都唔反映騎師得唔得啊？即係呢啲騎師賽，大家都喺香港見慣啦，視乎你抽到咩馬啫，係啊，當然係嘛？你抽到實力啱啊，實力馬硬啲。好容易贏。你抽到冇機會嘅馬、死馬，你個騎師識飛都冇用，係嘛？啱啊，跑馬就始終以馬為先，騎師係加減嘅一個因素。但加減一般嚟講唔會即係我淨係都講啦，莫雷拉成日影贏人哋咁啊，因為佢用騎功頂住嗰一半個馬位咁啊，拉勻跑10場贏8場，咁就呢個騎功啦。咁啊，但係你呢個騎師唔可以將隻馬跑快3、4個馬位咁啊，唔得噶嘛，係嘛？啱嘛？好啦，騎師究竟可以幫隻馬跑高幾多咧？咁我都係曾經我80年代時候我未入行咧，已經識過60、70歲做見習仔一個朋友嘅。咁啊，佢嘅結論咧就係話，其實啊，全世界最好嘅騎師啊，同個最渣嘅騎師啊，當兩隻馬嘅性能一樣嘅話，大家一齊翻嚟啦，騎落去啦，跑1里啦，都係相差2個馬位嘅啫。全世嗯，界最好騎師啊，同個最渣嘅騎師都係2個馬位嘅啫，啱嘅，唔係咁多嘅啫，係咪？特別得兩隻馬跑嘅時候，更加唔會相差好遠。但係實際賽事上，因為有走位喺邊度發力嗰啲咧，其實就唔止嘅。世界上最好嘅騎師同最渣嘅騎師，可能相差3、5個馬位嘅。但係嗰啲騎師因為渣咧，梗係見習生啊嘛，見習生渣未得咧，就會搞翻磅拉翻勻啫。咁如果個騎師長期都咁渣嘅，騎2季就淘汰嘅，所以實際上唔存在，對唔對啊？存唔存？因為如果佢渣嘅話，喂，即係佢都冇得生存唔到玩啦。啦。應該咁講啦。譬如我哋即係唔係直人啦。譬如而家馬拉嘅騎師，即係普通嘅嗰啲二三流騎師，同莫亞咁樣先算啦。咁確實係可能同一性能嘅馬匹，真係可能莫亞或者莫雷拉係跑高3、4個馬位、4個馬位嘅。嗯，但係嗰啲咁嘅馬拉嘅二三流騎師唔會喺香港生存到噶嘛。香係港就要好普通嘅騎師，無險東都好叻噶，即係我都覺得啱係啊，即係佢唔會咁渣噶嘛。可以咁講啦，香港任何個本地騎師啊，你插入去日本而家嘅騎師陣容啊，個個都喺前邊噶啦，嗯最渣嘅都中上啊。因為有啲日本騎師好普通啊嘛，咁你係即係咁樣啦，咁嘅解釋啊。咁所以色甲杯就冇咩特別嘅。反映到騎功得唔得啊？咁你咁啱莫亞20年冇跑翻嚟，而家今次抽到好馬咁啊，贏咗皆大歡喜啦嚇！好關呢個問題啦，我哋唔講住啦，我哋想揾好似阿 Josie 都到你記入時就去翻嘅，咁係揾佢做個節目，聽下介紹下見聞啦，好嘛？淨係啊講色甲杯同其他騎師嘅嘢啦，咁我哋唔講住，我哋講翻賽馬先，好嘛？好咁咧好啦，我哋睇咗咁多年嘅歐洲賽者開外賽事啦，即係我哋琴晚大家都朋友坐喺度食飯都咁講，我哋邊個最叻，大家心中有數，邊個冇咁叻，大家食都心中有數嘅，唔需要自己唱自己好，亦都唔需要踩人哋嘅，各自發揮啦，係嘛啱啊？咁但係以我嚟講，因為我自己就嗱，如果你係做官媒嘅，你明明嗰飯你都唔係好熟，你都要做噶，你冇理由唔接個 job 噶嘛，係咪啱啊？叫你嗯做咁，冇理由係唔做咁樣。喂，我係唔做噶，我30幾年前咧，我喺商台嘅時候咧，曾經播 Grand National 噶，我拒絕講啊。我真係唔識噶喎，唔可以我渣渣地地話我識啲，我識得好少，咁我唔講嘅。喂，唔好意思啊，監製我真係唔識。英國馬、平地馬我好熟，跳欄我真係唔識。嗯跳欄唔識嘅原因好簡單，因為我去英國嘅時候咧，永遠係6、7、8、9月，都冇跳欄賽。當時而家有噶啦，喺80、90年代跳欄係冬天嘅賽馬嚟噶嘛，即係冇平地停咗啦就跳欄，
但係後來又唔係咯，平地繼續啊，用喺全天候跑道跑，跑速全年。咁而家跳欄咧，春天都有嘅，都跑到成4月都仲有。咁但係就傳出嚟推，但我唔識嘅。好啦，咁講翻英國嘅賽馬就係大家睇到啦，我哋播來播去都係嗰六炒埋都係得6、7個。主要啦，有啲係播一日嘅啫，譬如 Newbury 嗰啲係播一日嘅啫，係嘛？Sandown 其實可以播多啲嘅，但係佢唔知點解播亦都唔播得多，因為佢堅持淨係 Group One。如果你要 Group One 嘅咧，嗰啲賽事咧，實際上大家都明白係集中晒嗰3、4個超大馬場，一級頂嘅馬場嘅，一級中間嘅馬場咧都係一年1、2場嚇。二級賽有1、2場輸退，咁如果堅持淨係播一級賽咧，你無疑係集中喺，梗係大家都知道噶啦，就係 Ascot 最多跟住 Newmarket，跟住Goodwood，跟住 York，大家都知數得出噶啦，係嘛？但係實際上仲有啲馬場都即係唔錯嘅，其實根本 Newbury 嗰啲都係好馬場，個 OK 但係嗰啲都係連得一場嘅啫嘛，一場起2場止嘅嘛，咁即係話大家有睇到一點咧，起碼我哋啲 fans 有啲回應啦，佢話張生其實你講得好啱，即係堅持係直路賽咧係公平，我只係咁講啦，所以再講説話喺直路賽騎師好難拉，冇得比好難做冇個拉啦，做手腳啦，好嘅，難做手腳嘅，即係好難嘅，所以優勝劣敗同擺烏龍有一樣咁多嘅，優勝劣敗又得，成日擺烏龍都有嘅。啱啊！但係你唔同呢啲轉彎賽啊，澳洲嘅賽事300-400米直路，只要我攞住一大熱門，我唔攞個位輸緊嘅，我唔攞個位就輸緊嘅，啱啊！你根本係冇可能贏啊！即係大家開始心知肚明我講緊乜嘢啦，係嘛？譬如簡單拍出14隻馬喺入直路尾3入直路守住二搭，我唔掹出嚟輸緊，掹出嚟又輸，啱啊！咁所以基本上就係大家明白啊！我越睇得多大家，所以點解我唔投注澳洲馬咁解因為我哋啲海外馬晒包啦，我唔中好開心啊！呢隻都跑出嚟咁樣即係擺烏龍咯，就唔到啊！擺烏龍啊，都唔好話就唔到嘅，即係各自為政。哎呀，咁呢場俾我哋符碌都又贏咗嗰啲爆到嗰啲50-60倍，喂，唔通嗰啲外圍都傻噶？即係佢認為冇機會嘅馬先至俾50-60倍嘅啫，啱嘛？如果有啲機會都俾10-20倍噶啦，係嘛？咁嗰啲成日爆啲無厘頭嘅大冷門，就點解咧？即係擺烏龍。但係好啦，大家我哋發覺你同你有啲人話擺烏龍好啊，大家齊齊唔做，大家齊揾大家齊撞運氣，冇錯，係公平啊，啱嘛？即係咧，我唔中意話你，所以我有2個朋友咧，都大過我啲馬迷啦，嗰半個世紀以上馬迷，佢都前幾個月飲茶都講，而家香港馬越嚟越難中，香港馬越賣越少，不如集心水。海外賽事搏下懵啦，小包圍成中路開號，小包圍啦，佢唔係大注嘅，但係佢注碼足以小包圍啊，所以成日贏啊，一隻咁樣嘅包就差唔多有機會嘅，係嘛？小包圍但係小包圍就唔係我哋2個作風啦，應該咁講下，但我哋都係行正路嘅。好啦，咁講完之後咧，講完英國馬啦，即係。最後都要講2句法國馬，因為星期日跑埋最後一次啦。咁好明顯噶啦，而家咧最初3年前就我哋3-4年前我哋開波嘅時候記唔記得？就呢個 Deauville 差唔多係盡量播嘅，因為 Deauville多維爾咧佢賽期係好密嘅，由7月到8月跑成10幾日嘅，所以又要宜蘭又要跑全天候嘅。咁嗰時播得好多嘅，佢而家都越播越少啊，即係。淨係週末播一日啦，唔能夠唔播。咁嘅原因，大家明白有2點咧。第一點，香港係輸出啊，即係嗰個即係 Whirlpool 啦，係匯出嘅。咁淨係得Q 係匯入我哋揸莊嘅啫。咁所以咧，佢就即係佢嘅着數唔係好大。咁所以就佢盡量即係少啲啦，係嘛？咁此其一。第二點，大家都明白啊，即係你播多嘅法國馬咧。都啲濕碎嘢好麻煩啊！就係你根本冇人知道究竟嗰場賽事編第幾場幾點鐘跑啊，好煩啊啱嘛？你都唔知嗱，你而家都話最差唔多要排位前
一兩日先知道每場開跑有決定，時間嘅時間，就仲未決定邊場跑邊場喎，未決定第一場係乜，第二場係乜，仲未決定喎，同香港好接近，但係香港就其實就唔係嘅，香港根本已經定咗，心中有數㗎啦。即大致上係大賽嗰度係係嗰兩場度，啊，同埋香港一早起碼一個禮拜之前啊，已經話俾你聽，喂，我哋呢個禮拜日嗰跑10場嘅賽事開跑時間公佈咗俾你嘅聽㗎啦嘛，到最後邊場第四班1000米編第幾場，到時先話就起碼個開跑時間俾咗你㗎嘛，嗯，呢個即係法國嘅好煩啊，係嘛？咁啊你要最後即係差唔多接近排咗位，你先知道究竟係第幾場，第一點頭痛咯喎，咁啊第二點咧就係佢哋咧就係吹毛求疵，我覺得嗰場賽事開始1分鐘都通知你啊，我哋係啊，遲1分鐘開，嗯，遲1分鐘就唔使通知人啦，啱嘛啱嘛。咁啊第二點又係法國又係吹毛求疵嘅，就係啲法國人又唔係完全一模一樣得，我認為即係嗱，佢淨係好似個騎師每人加半個 kilo。係啊，1磅啊嘛，需要咯，既然啱啱啊，既然得係啊，半個 kilo 1磅，改完咗咩？佢又話即係嗱，所有騎師加半個 kilo，即係佢哋好有趣啊！即係法國係啊，馬圈唔知做乜啊鬼，啲好濕碎嘅嘢咧，就好執着但係其他嘅最重要幾點鐘開跑啊啲，佢唔早啲話俾你聽喎，係嘛？即係呢個好重要啊嘛。咁啊第二點，但係調翻轉咧，最近咧近呢幾年大家睇到啊。喺多維嘅唯有好處，我已經喺香港啊，都話啦，嗱，香港跟英制啊，咁咧就如果轉彎嘅，我哋右轉嘅馬場咧，當然就係Ascot 啦嚇，譬如咁講啦，咁佢跑直路賽咧，佢嗰個檔位咧就好似香港咁嘅，啱唔啱啊，啊？即係我哋叫1號嘅檔咧，就係我哋叫做係近內欄嘅，一路係數到看台14啦嚇。但係法國係調轉嘅，喺多維爾係啊，係調轉嘅。佢雖然同樣右轉，但係跑直路賽嘅時候一檔咧係貼看台看噶嘛，台嗰邊。係嗱呢個並非不可取喎，我反而覺得佢呢種咁嘅堅持咧，即係同人拗你哋係咁，我哋唔係咁。但係呢點我覺得科學化喎。嗯，我已經講咗好耐，香港嘅1000米嘅檔位統計勝出率嘅同上名率統計咧唔科學化，就因為一檔唔係一檔嚟。一檔可啊係啊，能唔係一檔，一檔可能2檔，一檔可能3檔嚟嘅。如果場馬得12隻馬，咁啊14檔係冇噶嘛。但14檔就嗰個檔咧最耐個檔可能係十檔，可能係12號12檔或者11檔，你都唔知噶嘛。咁你攞出個統計係冇用噶嘛。啱啊，所以已經鬧咗幾廿年，不過啲根深蒂固改唔到噶啦。但係而家法國就好啊，法國嗱，我樣都鬧，即係法國賽馬，唯獨呢度我覺得真係可取，可以香港馬會可以考慮。但係呢個改動太大啦，我諗冇人夠膽勇氣做。喂，我哋改呢個檔位嗰個計法從頭做起，一千米咁。不過又唔，但我就調翻轉話，我就唔會堅持香港馬會改喎，因為1000米直路賽位數好少。係啊，你唔好因為嗰個錯好少數目影響晒成嗰個即係個政策。但多維爾唔同啊嘛，多維爾1000至1600米都係直路，佢差唔多超過一半嘅賽事係直路嘅，所以佢個檔位統計一定要 consistent 啊。嗯嗯，我同意啊，基於呢個原因係嘛，因為太多啦，因為佢大家知道淨係2000米或以上先至會轉彎嘅，1600都有，但係好似呢個 Ascot 咁咧，就係呢個小彎千六米有兩個路跑法嘅，一個轉彎一個直路，但係係總之一里及以下1400米以下嘅咧，全部都係直路賽嚟嘅，係嘛？咁所以咧個檔位嗰度佢哋固定咗係咁樣，其實就基於呢點，我讚翻法國啊。啊不過我哋，OK，冇呢統計喺手嘅即係已經咁做，但係我哋冇人做，佢冇統計數字，或者有我哋唔知啦，係嘛？係可以揾下呢啲，咪可以揾下，仲有一點就係咁嘅，係一個講晒，我哋香港賽馬資料咧，就基本上由當地即係香港馬會聯絡啲我哋叫做供應商，公營，然後咧就發布嚟香港，香港淨係翻譯嘅啫嘛，係嘛？咁啊，係啊，但係你咧，佢哋做得乜嘢，唔做得乜嘢咧，就唔係由我哋話事咯。你話我要呢啲數字統計，對唔住佢冇啊，或者幾多年都冇做開啊。
哦，我唔知有冇做，要查下先知。係嘛？即係喺當地我已經講過啦，係我哋話嗱，包括喺英國同法國嘅賽事咧，馬會嗰本嘅官方賽績咧就冇場地分類嘅，跑出幾多，但係報紙係有嘅，係人哋有另外供應商就提供啊，呢個馬跑過幾多次快地、好地、林地，但係香港馬會就嗰欄係有喺度嘅，但係係啊，係填唔到落去，因為個供應商冇提供資料，佢填唔到落呢個位度係啊，睇咩區係嘛？咯，係睇咩區，係咁啊，唯一嘅好似日本就有嘅，日係嘛？本有日本日本有因為日本嗰啲統計咧，或者係供應商齊全啊，呢啲就有嚇，即係咁啊，所以我再講嗰本嘢咧，其實即係一個萬能鬚啊，要插落去呢度有，其實好難嘅，係，而家世界啊，各地咁多唔同好賽事，難嘅。不過係啊，問題我哋再講嘅，不過如果我係做馬會嘅最高層咧，我就唔會列出個段速啊。啊即係冇時速已經冇唔重要，段速更加唔重要。反而個走位啊，係即係分段走位好重要。你可以睇呢隻馬究竟係前領馬、居中又後上馬啊嘛。即係但係呢個就唔係度有喎，唔係個個場有喎，係。佢當地好麻煩。睇可能就有冇資料提供啊，最緊要係係啊，有啲系統得就得，有啲比較落後啲未必得嘅，我都明好啦，嘅。下個禮拜嘅即係連續4晚嘅伊波賽期啦嚇，即係喺 York 嘅伊波賽期咧，咁啊跑晒之後咧，咁應該就今年個暑假都賽開賽亦都差唔多噶啦，但係睇睇就咁都下個禮拜六啊，應該咧就係佢公布咗，淨係跑4場嘅法國馬，就第2至第5場嘅，即係係當地第5場。我估計佢未公布啊，佢上晝咧就係播7至8場澳洲馬嘅，澳洲但嗰啲唔關我歐洲嘅事啦。係啦，澳洲咁然後嘅就再下個禮拜六咧就係跑播澳洲馬嘅，係啦，又唔澳洲關我事。我冇錯。再講一次，我唔係萬能啊！再講一次，點解我哋得兩丁友？我哋邊能夠兼顧全年800場啫？我哋得兩丁人啫嘛，啱嘛？冇可能嘅。就算即係淨係即係歐洲賽事都300-400啦，我哋兼顧唔到嘅，得兩個人。唔好忘記喎，馬會就官媒嗰隊 team 好多人噶喎，大家分組上陣噶喎。越嚟越多人啱啊！分好快組上陣個10個8個分組上陣嚟應付嗰800場賽馬喎，我哋得兩丁人嘅啫，所以根本冇但係我哋所以有啲 fans 講喂，不如我哋真係唔好理嗰啲多馬嘅 handicap 啦，你做唔到啊，開始好體諒啊！我哋啲會員咧會有好體諒，做唔到噶啦，咁多馬放棄啦嚇，德國馬放棄啦咁樣嚇。咁啊，今年我哋已經係咁做咗咁啦。第二點就係連法國馬，我哋盡量都即係嗰啲 handicap 嘅，都可免則多馬嘅啫。免啦。即係唔係一定唔做，可免則免啦，係嘛？冇錯啊，其實多維爾嗰啲20隻 handicap 其實都係通常都唔做，其中個原因即係啱啱20隻得3個位置嘅，真係冇錯啦，真係慘啊，真係。係嘛？你不過21、22都叫做好啊！度隻4個馬位 win 位置 pay 啊，嗬，啱啊，係啊，係啦，度隻馬位 win pay。而家你20隻馬跑嘅，得3個位置買落去，我哋唔係啊，蝕張啊，投注上蝕張啊，嚇。係啊，冇錯啊，所以，所以都呢個即係大家點樣留意，真係睇下點樣取捨啊，真係一定要做啲取捨嘅。咁我都歡迎可以成為我哋嘅收費會員啦。咁啊，每個月150蚊嘅啫。除咗開賽事之外咧，係可以聽埋張生喺本地賽事嘅即場喺呢個沙圈嘅提供嘅嚇。咁咧每日一日裏邊通常都有日馬就可能有8-9場啦，係嘛？最少咁夜馬都係啊。大約都係即係得兩場冇嘅啫，或者基本上大致上都應該有講噶啦。咁如果大家想聽下張生喺本地嘅賽事嘅沙圈即場提供，同埋歐洲啊，主要集中喺歐洲賽事嘅海外賽事咧，咁可以成為我哋嘅收費會員嘅。成為收費會員嘅方法，可以睇 YouTube 文字版裏邊有 link 個 keyword 咧，就我知道成為收費會員辦法噶啦。咁你都歡迎繼續可以分享我哋啲免費頻道，同俾個鼓勵嘅 like 俾我哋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。